日麗花園兩房一廳，究竟收到幾多嘢？我哋一齊嚟睇睇。一入嚟咧就係我哋嘅玄關區啦。玄關區嘅部分啦，我哋做咗一組鞋櫃啦。咁呢組鞋櫃嘅深度比之前深喎。咁點解咧？你會睇到啦，喺佈局上面做咗少少變化，所以我哋喺鞋櫃上面要配合咁深。但係咁深嘅鞋櫃點用啊？打開之後，其實我哋會有燙板出嚟。呢度一個燙板大概4對鞋左右，絕對長有。再會見到啦，上面嘅地方咧有啲備用嘅鞋櫃啊、鞋盒嘅收納啦，同埋我哋喺下邊你會見到啦，都係我哋拖鞋嘅區域。通過我哋呢一度玄關區完成咗我哋入門口之前嘅準備也好，出門口之前準備也好，都喺呢度完成晒啦。跟住就去到我哋客廳嘅部分啦。今次我哋客廳上面嘅佈局咧，我哋採用咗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啦，同埋我哋以客廳嘅電視牆分開兩邊，作為我哋廁所同埋入門嘅門口空間，令到我哋電視牆嘅空間可以更加大啦。睇翻我哋嘅收納量咯喎，喺咁空嘅空間上面，我哋收到幾多嘢咧？係嘛？第二個部分就會係我哋家政櫃嘅部分啦，包括我哋機械人嘅位置啦，所有嘅呢啲家政備品嘅位置就會喺呢組櫃度解決到啦。再去到廚房入邊嘅一啲櫃體收納，咁你會見到啦，喺成個廚房入邊，其實最主要嘅都係通過吊櫃啊，同埋我哋地櫃嘅形式去做我哋嘅收納啦，同埋我哋利用翻本身有梁嘅一啲位置啦，去做翻一組玻璃櫃，所有一啲備品啊、調料品啊，咁啊都可以喺呢邊解決到啦。咁你會見到其實雖然細，但係其實佢方便啊，因為我哋每個位置咧其實都非常之近啊。除咗我哋客廳就係鞋櫃同埋呢個家政櫃以外，我哋仲有點樣嘅地方可以收納呢？我哋睇睇我哋次臥嘅部分。嚟到次臥部分咧，你會見到啦。咁啱啱有講到話，其實我哋鞋櫃連住其中一組櫃喎，其實連住嘅就係拉平嘅呢一組衣櫃啦。我哋將原有嘅部分嘅牆體拆咗之後咧，咁用翻我哋嘅呢個位置連通翻我哋喺鞋櫃部分，令到佢變成一整面嘅收納牆。今日呢個地方就係滿滿嘅大衣櫃啦。成個空間啊，喺一有限嘅空間入邊，我哋可以有最充足嘅收納。然後再過到嚟嘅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台面啦，呢個就係往後小朋友讀書寫字嘅台面啦。呢度亦都會見到有多組裝衣櫃啦，同埋我哋下邊3個大櫃筒。咁主人房又點樣呢？係咪啊？主人房我哋過嚟睇下啦。再過到嚟就係我哋主人房嘅部分啦。咁我成個主人房就係我哋講緊梁嘅部分。咁今次我哋做一個圓弧嘅結構，收咗佢。首先佢唔喺我哋瞓覺區域嘅位置先嘅。然後第二個就係我哋喺呢個位置我哋做咗我哋嘅衣櫃。但因為喺呢個地方做櫃嘅時候會有個窗啊，所以你會見到我哋留空個窗嘅空間。最理想嘅狀態係我哋呢度做滿衣櫃，非常大嘅容量。但你話係咪有冇呢個必要呢？我哋今次喺第二邊其實解決咗大部分嘅呢啲衣物收納嘅情況之下，呢邊呢就會變成我哋常用會用到嘅嘢啦。我哋一人一個上下掛衫嘅衣櫃，再會有我哋3個大櫃筒啦，同埋一個下邊嘅收納用品嘅地櫃。係個空間唔需要話真係好複雜，通過我哋一啲比較精準嘅去鎖定，喺一個小空間都可以有收納量嘅同時，可以呈現空間感嘅部分。我哋喺電視牆做咗點樣嘅設計？即係我覺得好嘅設計，佢唔使好複雜。咁我哋揀嘅就係呢一條透視線，通過呢條透視線去拉齊我哋嘅門啦，同埋我哋電視牆嘅空間，令到呢一條透視線喺垂直嘅時候，代表我哋空間嘅延伸感喺度。過到嚟嘅咧，就係一種3個面都睇到嘅玻璃櫃。第一個解決端景問題，一入門口其實我哋唔會見到好多櫃，我哋見到我哋自己中意嘅展示品。再過到嚟咧，咁其實你會見到啦，我哋今次用咗一個綠波。點解其他地方你都用超白波，呢度用綠波係咪啊？咁其實我哋成個空間嘅主色係木色同埋我哋呢個綠色。喺呢個情況之下，我哋揀呢個綠波咧，通過燈光反射出嚟嘅時候，材料本身嘅材質佢自己特性就放大咗出嚟啦。唔係話貴嘅材料一定好，我哋揀啱嘅先係最重要。
咁快就睇完成個空間啦。咁其實成個設計，我哋嘅業主都非常配合我哋，我非常感激呢件事，亦都多謝佢。佢有咩問題可以第一時間可以反饋俾我哋佢哋嘅想法，咁我哋可以即時去做處理。3個月嘅時間就已經完成咗呢個單位㗎啦。對我嚟講，我自己已經打咗個90分喺度㗎啦。無論係樣也好，或者係我哋收納量也好，都可以滿足到嘅情況之下，我覺得就係一個最舒服、最適合我哋業主嘅一個屋企。如果你都想擁有同款嘅呢個現代原木小家，歡迎隨時嚟私信我哋遠逸空間，我哋下次見。遠逸空間2027早鳥裝修，新年新生活，即刻 inbox 我哋免費量尺啦！